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我就想講下，應該係上個星期發生嘅一件事，一路都未有時間同大家分享。就係有一日咧，我接 Sophie 放學啦，咁我唔知你哋覺得，其實自己嘅小朋友唔開心咧，你哋睇唔睇得出咧？咁其實都好容易睇嘅，因為啲小朋友好多時都，起碼我個女啦，唔係好識掩飾嘅，係啦，即係佢都會可能喺人面前咧就會死忍難忍，以為自己已經忍得好好，但係如果俾着媽咪啊爸爸，其實都見到佢平時同平時個樣唔同咧，其實你都知道佢有啲唔妥。咁嗰日接佢放學都知佢有啲唔妥，跟住問多兩句咧，哇！即刻忍唔住啦，已經啲眼淚就係咁流啦，跟住咧就一大堆嘢話俾我聽，佢今日係佢個最 worst 嘅一日咁樣，咁就講俾我聽佢點樣整親手指啊，然之後咧突然間又有啲有個 bonus recess。跟住，但係唔知點樣玩嘅時候，又唔知整親乜嘢，然之後咧又唔知點樣咧，有啲高年班嘅哥哥唔知無啦啦做乜嘢笑佢，跟住佢好嬲，佢就話翻佢哋轉頭咁樣，就講，咁但係佢咧翻嚟，其中一樣嘢唔開心咧，又係覺得我真係好嬲啊，跟住我就鬧翻佢哋轉頭 shout back 啦，佢就係話，即係都唔係鬧啲乜嘢，佢只不過唔知人哋笑佢乜嘢，跟住佢話佢唔係啊咁樣，咁就好大聲咁應咗人哋，咁佢又覺得自己好唔啱喎，咁樣話翻人哋轉頭咁樣，咁所以佢又好 mix 喎，即係佢又唔開心，跟住又覺得自己咁樣回應唔好，點點點，咁咧最後我就應該係差唔多用咗一個鐘頭，應該係啦，就去同佢講翻成件事啦，又去再同佢講翻咧，其實下一次應該點樣做啦，咁亦都肯定翻佢自己嘅價值啦。咁我發覺咧，即係成個過程咧，我自己感恩，因為咧，其實近排同佢睇聖經咧，睇緊歷代志下，咁睇到好多即係以前嘅，即係聖經入邊講嘅啲 kings 啊，點樣做得唔好啊，因為佢哋冇尋求上帝嘅心意啊，或者有時有，跟住然之後有啲嘢咧，又可能冇再尋求上帝嘅心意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有好啲好唔好嘅結果啦，咁樣。咁有時 Sophie 都會覺得好難 relate to 嗰啲 story，因為佢又唔係傾。咁但係同佢講翻嘅時候啊，其實可能有時我哋都好心急，用我哋自己方法去解決一啲問題嘅時候咧，咁可能其實入邊做咗一啲嘢，可能都會唔係好合乎上帝心意嘅喎。咁所以我哋其中一個即係喺嗰個鐘嘅對話入邊咧，誒、即係其中一樣要好提佢嘅就係阿媽咪都會做錯嘅，有時好心急、好猛或者好嬲、好多情緒嘅時候咧，都唔記得咗求問上帝嘅心意係點樣。阿上帝究竟想我點樣做？咁如果我哋下次好嬲嘅時候，或者我哋真係要即刻冷靜一下，祈咗禱，或者話俾上帝聽，我真係好嬲、好嬲咁樣，我應該點做啊？咁我就咁樣同佢講。咁佢話佢下次就會去試下啦。咁我自己都覺得其實呢個 conversation 係好有意義嘅。咁我亦都話俾佢聽啊，好似因為今日係一個好差好差嘅日子，但係又因為咁樣，我哋又學識咗一啲嘢喎。咁佢最後咧就講完嗰一個鐘之後咧，佢就開心翻晒，亦都冇再即係如果佢解決唔到咧，佢夜晚會再 loop 㗎。咁但係佢夜晚都冇再提啦，即係我都見到佢係已經完全嘅解決咗嗰件事。咁我自己都好感恩自己可以咁同佢傾。其實我自己有時都會諗翻轉頭，如果我喺嗯香港啊，或者我仲係翻緊即係好穩定嘅工作啦，叫做或者即係好即係 full time 嘅做嘢嘅話咧，或者我都未必會咁有閒情或者心機咁樣慢慢同佢講，可能我都會好急咁話咗俾佢聽。啊！你下次就應該點啦，咁樣我未必會好多嘅時間去同佢討論，又或者調翻轉佢都冇好多時間去同我討論，因為我相信如果佢喺香港嘅時候，佢就好多時間要做功課啊，或者呢樣嗰樣啊，準備即係測驗啊、考試啊咁。但因為呢度實在太 hea 啦，咁所以佢係有好多時間一路食茶點，一路同我喺度傾呢一啲咁樣嘅 topic，咁所以 which is good。
我自己覺得可以喺佢個成長嘅過程入邊，我能夠俾到足夠嘅 support 佢啦，俾到足夠嘅時間佢，呢個係我覺得好值得嘅一件事嚟嘅。咁我都即係鼓勵大家啦，如果即係下次小朋友有一啲情緒啊，或者有一啲嘅問題，都係唔知點處理嘅時候咧，我相信其實真係要俾好多時間去同佢哋慢慢傾，亦都唔需要咁快俾解決嘅方案佢嘅。我覺得佢哋慢慢係可以傾下傾下就知道點樣做，而傾出一個佢自己都覺得滿意嘅方法咯。咁希望佢下一次就可以做到。咁我都有提 Sophie 唔係一次過就可以做到㗎，可能都會未必做得到㗎。下一次可能你都係好嬲，你都可能做咗啲你覺得唔係好合適嘅嘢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就去練習咯。即係起碼我哋有呢個 awareness 要點樣處理。咁下次試下做唔做到，會唔會再做好啲咁樣咯？係咯，咁希望呢一個小小嘅 incident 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，即係我哋做爸爸媽媽可能可以都試下呢一個角度去同我哋嘅小朋友、同我哋嘅仔女去傾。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先，拜拜。